Hello，大家好，咁又係我小蘭啦。咁今日就會介紹呢個 cell 卡啦，係啦。咁等一陣，咁我哋繼續啦。同埋咧，我就想推介一個人俾你嘅，咁就係百香之情，係啦。咁記得 like 佢啦。冇錯，咁我哋開始啦。咁 ID 卡，大家一齊睇。唔好意思啊，有啲病。咁等一陣啦。咁我就攞咗個盒嚟墊住，可能會得嘅。咁就 ID 卡5張，然之後我哋就開始收 N 卡先嘅。咁 Unica 呢套咧，咁就6蚊一張，7蚊一套。如果你哋要買卡套就加1蚊嘅，散卡都係加1蚊，即係話6蚊一張，即係例如啦，話呢張係6蚊一張，咁如果你要買卡套就係7蚊嘅。咁如果成套係7蚊，但係你成套都要晒卡套嘅話咧，就8蚊嘅，係啦。同埋如果你哋想要我啲卡嘅話咧，你就喺 YouTube 度留言俾我啦，係啦。留言俾我，然之後你話你想要邊個，想唔想要埋卡套嗰啲，係啦。咁就阿姨呢套嘅，咁呢個就5蚊一張，5蚊一張，等一陣，5蚊一張，俾一次大家睇，5蚊一張，6蚊一套。然之後都係阿姨嘅，呢個都係5蚊一張，6蚊一套。呢個都係5蚊一張，6蚊一套。同埋如果有啲卡我係冇一套咧，我係唔會賣啊嚇，我係散卡賣嘅啫。係啦，咁呢個咧 focus，咁就拉呢個咧就散卡賣就5蚊一張，呢個都係5蚊一張，拉呢個咧就6蚊一套，7蚊，唔係，係6蚊一張，7蚊一套。呢個都係，哎呀 ，sorry 啊，冧機啊，因為我隻貓喺隔離度搞嘢啊，所以整到我冧機。咁呢個拉呢個咧就6蚊一張都係嘅，7蚊一套，有啲亂啊嚇。然之後一支高嘅就5蚊一張，6蚊一套。然之後散卡就呢個馬卡龍咧好靚咯，佢呢個，所以係7蚊一張，係啦，7蚊。呢個就 focus 唔到 ，focus 4蚊一張，呢個都係因為我冇儲齊一套，係
你唔好搞嘢啊！成日都搞住我隻貓成日都搞住我，實冧機都搞到。然之後 R 卡，咁呢個就係乙女嘅，咁 R 卡就稍為貴少少啦。咁呢個就係7蚊一張，都係7蚊。Focus 7蚊一張，然之後一套稀有一套咧，都係好似 N 卡咁嘅啫。啊，同埋如果稀有卡你要卡套嘅話，就加2蚊，N 卡咧就加1蚊啫。呢個就8蚊一套，唔係8蚊張9孖套。之後呢個咧 ，focus 6蚊一張。6蚊一張，都係6蚊，係。好彩。然之後就都係 R 卡，好多 R。呢個就 focus 唔到，等一陣啊。呢個就7蚊一張，8蚊一套。然之後到 CP 啦，CP 係一定成套。CP 就稍為貴少少。希望大家睇到。咁佢呢個咧就10蚊一張，11蚊一套。P 卡就9蚊一張，然之後就頭飾。頭飾就6蚊一張嘅，4蚊一張，8蚊一張嘅，試落嚟就係8蚊一張嘅，係啦。然之後就甩花啦。就殘念1蚊一張，甩花全部都係散卡㗎啦，冇錯，每一套嘅佢又唔係衫嚟嘅。咁 focus 唔到喎。咁呢張嘅 Marky 咧，咁我就 sell 佢8蚊一張啦。Kotori 咧7蚊一張嘅。然之後夠未？羊駝係最平嘅，係3蚊一張啫。然之後橫卡咧
就全部都係5蚊嘅橫卡，全部都係5蚊，我係橫卡，睇唔到，好攰啊咁樣，咁等一陣啦，稍微等一陣啦。哎呀，冧機 ，sorry 嚇，真的很 sorry。等我拎返嚟，用高啲嘅盒會好啲。Temple。係啦，高啲嘅。又冧 ，sorry 嚇，成日冧機啊！咁成日冧機，咁請見諒啦。呢次真係唔關我事，啊唔係呢次關我事啊，唔係我隻貓搞啊，全部都係5蚊。呢度5蚊橫卡，然之後就5蚊區。sorry 係4蚊區。呢度4蚊，然之後5蚊。5蚊。5蚊，6蚊啦，然之後6蚊，7蚊係拗卡，Umi 嘅拗卡。係啦，然之後仲有 Squishy 嘅，有一陣啦，就執佢有啲亂啦。然之後 Squishy 嘅，咁呢嚿 Squishy 咧就好 soft 好 Squishy 咧，有 craft 有 defect 嘅，同埋佢呢度又爛咗啦，同埋由於我冇 package 啦。所以咧呢個 sale 5蚊一嚿就得啦。咁今日嘅介紹係咁多啦，拜拜。同埋記住like我，同埋會訂閱我啦，拜拜。